好啦，呢個時間咧就係2026年嘅2月14啊，2月14西方情人節，今日咪係星期六。咁今日有賽事嘅，就喺呢個沙田私家山跑道啊，百草兩泥10場。咁今日咧就係呢個乙巳年嘅庚寅月己未日。咁雙生嘅生肖咧，今日咧就係蛇嘅，係蛇今日會好啲嘅。咁另外咧就係嗰個沖煞係牛啊，屬牛今日係差啲嘅。好啦，咁今日咧我就簡單嚇。今日咧有所謂冰封馬年星期六咧，今日就星期六。咁今日的確係真係好亂嘅會。相信咧就係嗰個情況咧就係會有幾多啲無厘頭馬跑出嚟嘅。我有捉住有幾隻要特別留心睇，係我有幾隻就喺度略略提一提啦。嗱，譬如第一場啊，呢個馬達1號馬達呢隻馬要留意。好啦，咁啊，另外就係我會揀啲無厘頭嗰啲嘅，即係完全係冇積體嗰啲馬會揀下。第三場會留意呢隻天馬行運假日賠率11倍嘅，即係有少少假日賠率係。第四場百勝金龍呢隻馬嘅情況就係有啲類似星期三嗰日嗰隻靜哥哥咁樣嘅出幾次咁啊，就我覺得呢啲馬要開始要跟佢3場嘅。百勝金龍個情況同你靜哥哥差唔多樣。咁啊，另外就係有一隻馬咧就要講一講，呢隻馬差唔多成年冇出㗎啦。第5場14號呢隻奧家輝嘅，咁有無啦啦就有啲假日賠率得10倍8倍咁啊，有啲唔係幾妥嘅。咁我琴晚開始一路留意佢啲賠率嘅，琴晚一路回升翻18倍啦。咁今朝再望一望就去到25倍，咁一路會越嚟嗱，我諗相信開跑前可能都40倍咁滯嘅呢隻奧家輝。咁呢隻馬要留意。咁其實如果成年冇出嘅馬，其實一般都劃死。咁但係呢隻馬咧有時都未必㗎嘛，或者會破數據呢隻馬奧家輝。咁呢場馬嚟講，我係介紹咧就係潘頓嗰隻羅文戰神同埋嗰隻首飾悟空咧，我就兩隻要篩一隻。咁啊，後尾我篩到嗰隻首飾悟空嘅，咁就要翻潘頓嗰隻嘅。咁所以我就係第5場我嘅選擇係5號不同世界、6號風火輪、7號羅文戰神同埋14號呢隻奧家輝嘅。咁如果夠膽用呢個邊線用呢隻14號嘅咧，就相信會好好分嘅。臨場我估計起碼40倍左近嘅，呢隻會好冷㗎。好啦，去睇埋第6場，睇下有冇啲馬就係當然啦，加州星矢一定大嘅潘頓。今日咧潘頓我睇會有幾 win 嘅，我睇潘頓會有幾 win 嘅。艾利奧隔夜有飛，咁亦都有人品提，咁但係我就覺得應該未得住。雖然落咗班咁，但係應該未得住。始終播得太多呢隻係艾利奧，我覺得反為巴閉佬嗰啲都要留意。巴閉佬、猛將興、加州星矢、巴閉佬就冷啦幾十倍。好啦，咁重心我介紹2場，除咗第5場之外，另外一場就第7場。第7場咧我就揀啲馬係好冷下嘅。我揀嗰幾隻咧就係魔術控制啦，4號、5號維港智能、7號標誌星河都要翻啦，熱門。另外愛馬仕8號呢隻馬可以放頭，呢啲馬隨時可能會出擊翻嘅。咁所以咧就係第7場我就係5、6、7、8。冷膽嘅話可以，其實隻都可以複式好啲。咁但係當然咧，如果你揸辣膽嘅話咧，就似乎咧標誌星河啦、維港智能啦、魔術控制呢3隻都可以選擇嘅。好，第8場1號馬戀愛狂，隔夜都落過少少嘅。之前冷 Q 嗰次跑第1嗰次咧，我就係中過嚟啦，嗰次幾千蚊收。咁
所以呢隻馬就要留意啦。咁啊，另外做其他嗰啲我就唔講啦嚇，因為臨場再跑噶啦，呢啲就第9場就要留意下嗰隻二號錢莊呢隻馬，個名都翹口啊！二號錢莊初出嘅，咁就呢場馬都係亂嘅，飛來閃耀啊、偵探傳奇啊嗰啲咯，好啦，去到尾場咧就係呢紮馬又係會有啲係要報跑呢個打比噶嘛，所以一生好彩咧就難搞啲，因為贏咗咁多場啦，呢場馬似乎咧就都會三甲都會喺度嘅，一生好彩都係，咁啊一定係大熱嘅啦，呢隻後勁咁犀利，就係、如果係揀冷呢場馬其實都非常之亂嘅，係啊，即係除咗如果後邊嗰紮大冧把幸運堂啦，係嘛，開心孖寶啦、安都啦，呢全部都係不明物體嚟嘅。咁啊潘頓嗰隻千帆區啦，咁呢啲講嚟都冇意思啊，即係又係會孭飛熱㗎，係敲冷門嘅啫，係搏佢出冷門嘅。好啦，今日就係咁多啊。